哇！你冇聽錯，10萬首期就可以攞低我身後呢個樓盤，仲送埋價值8萬蚊嘅屯屋嘅家私家電，而且仲有2地牌送埋俾你嘅。呢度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5分鐘嘅時間到達拱北口岸，同埋5分鐘嘅時間到達翻我哋嘅港珠澳大橋。事不宜遲，跟住個鏡頭去睇下。好啦，咁而家到咗我哋示範單位嘅位置，10萬蚊首期究竟買到咩樓呢？而家我呢套就係75平方嘅2房2廳1衛嘅，一入門就係我哋魚缸位，再過嚟就係我哋嘅餐廳位，餐廳位係擺咗個4人位嘅餐台，再過嚟就係佢哋嘅廚房，廚房都係所見的所得嘅，冰箱位置預留翻俾你嘅，再過嚟係我哋嘅客廳。客廳咧，電視背景牆咧係交付標準嘅，同埋吊頂都係做好翻俾你嘅，同埋中央空調。對過嚟就係我哋嘅封閉式嘅陽台，睇出嘅景觀都非常之唔錯嘅。最後到咗我哋嘅靜區，洗手間做咗乾濕分離，帶埋明窗。最過嚟係我哋嘅兒童房，兒童房採光通風非常之唔錯嘅。最翻到嚟係我哋嘅主人房，擺翻1.8米嘅大床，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嘅，景觀都係唔錯嘅。睇翻我哋嘅澳門。好啦，示範單位嘅體驗咧，講翻我哋嘅經費同埋我哋優惠先。優惠活動非常之多嘅，第一就係我哋嘅10萬蚊首期就可以攞低呢套單位，第二就係送埋2地牌，第三就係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，價值8萬蚊，第四就係送埋我哋嘅會所嘅會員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記得聯繫翻我或者約我睇樓啦。